我哋有可能喺吉隆坡租下屋，今日就過嚟睇下啲單位。第一間就係一房一廳，細細地嘅，都600幾尺㗎啦。啲衣櫃都幾勁㗎喎，即係有咩事咁樣，翻嚟快走，跟住我收埋喺呢一度入邊，咁跟住，係啦，咁啊完全唔見咗，幾好環境嘅真係。三面落床啊！而家係算係富人區，就6300蚊租咯。呢度有600-700尺啦，大概。香港劏房都住唔到。即係你睇咧個電視喺度啦，個 sofa 喺嗰度好遠啦。如果俾我住咧，我就將個 sofa 擺好近。如果我打機一定要爭住，好近咁樣。咁啊後面又多咗個空間。買緊嗰啲咩嗰啲按摩椅啦。按摩椅仲買按摩椅添啦！呢啲有錢仔嘅諗法。我就唔使嘅，我揾人揼嘅。你睇下，成日啲人驚即係都會火燭嗰啲咩成㗎嘛？你睇馬拉嗰啲屋有晒嗰啲煙霧感應嘅，呢邊又有，你點解安全啊？咪係咯，使乜驚啊？如果喺香港嗰個樓底咁高咧，佢哋已經喺上面整啲空間啊，整條梯上去，又整張床喺上面。呢度冇呢啲嘢，我喺香港基本上伸嗰隻手掂到嘅天花板，但係呢度就係咯，空間。望落去都舒服嘅泳池，綠油油。大家係咪覺得呢度都好似幾大咧？但係人哋呢邊咧就係租俾一個人住嘅啫，好舊啦。但係香港600幾尺樓底真係冇咁高咯。而家去睇第二間啦。佢呢度個電視我真係覺得好得意喎，間原來係可以喐嘅。可以廳反翻過去就係變咗係喺個房，哇！喺入邊睇啊，喺個房入邊睇電視。咁樣，我都第一次見。到咧？試下佢。哎呀！呢度個裝修幾有 feel 啊，有種日本人嘅感覺。原來之前都係日本人住嘅，咁就唔錯。第二間好似暗咗啲，同埋個景就睇樓景，但係佢擺嘢係 OK 嘅，佢都間隔。哇！泳池幾靚喎，幾度假村啊，不過整緊。個尖就比較細啲啦，不過乜都有啲咁樣啦嚇，企理嘅。但附近都有啲大型健身中心嘅，我平時會 join 咯。而家睇第3層複式，哇！靚好多，地下都靚。一入到嚟，哇！複式嘅單位，個樓底高到係咁啊，有條梯2層，有條梯上去喎，上去睇下先。哇！複式單位你知唔知幾多錢啊？一個月港紙做6600蚊。你喺香港啊，劏房都住唔到啊！唔好嚟講笑。哇！呢度一間房，呢度一個廁所，呢度有一張床喎。哇！呢度一個書房，好高。咁呢度當書房啊！你睇下個陽光直射落嚟呢個書台啦，咁啊做得攰喺度瞓下覺，又有張床仔咁啦。咁佢呢度又係有個櫃啦，個櫃都係好多嘢，好大嘅空間啊！其實住複式咧，我係有經驗嘅，即係如果你住複式咧，個廁所咧就一定要喺上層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屙尿半夜行翻條樓梯落去係大鑊。係啊，咁好彩呢度廁所就喺上層噶啦。係啦，咁個廁所就中規中矩啦。係啊，有個呢個 flush 廁所啊，即係最基本㗎啦。喺馬來西亞，香港嚟講就算好大啦。當然呢個廁所就係啦。咁啊，書台都好多張，好有文化氣息。你睇下呢度有一張，
非常靚。佢哋啲空間大到係你喺度做嘢啦，攰攰地，咪喺度挨下咯，咁都得噶喎。係啊，瞓咗成個人㗎啦已經。其實你可以喺度瞓喺度住，真係有啲誇張嘅啫。馬來西亞啲屋係啊，再講一次啊，係6600蚊租一個月，複式。係呢個泳池，頭先嗰間6600蚊有幾間啊？唔係一間啊，幾間嘅桑拿房，呢度有一間啦，呢度又有一間，下面又有一間，即係你可以游完水喺度桑拿啦。點啊？點睇啊？你覺得咁屌？我覺得第3間係最靚嘅，不過都要睇埋風水係咪？風水第3間都係最靚嘅。啊，咁就好啦。其實馬來西亞啲風水，我想講而家係九運咧，就冇嗰啲咩選財雙丁局嘅。當然就冇咩旺財旺丁啦，一係就旺財，一係就旺丁啦。咁呢度都唔錯啦，睇風水就你住低喺度，你諗你條命差到去邊啦？講真，複式好大啊，上面係啊，真係好大啊。咁就 very good， 呢度嘅居住環境一流。一流。但係我哋睇緊係最即係唔係最 grand 嗰啲樓嚟㗎啦，呢啲係最普通平民嗰啲屋嚟㗎咋。租住試下先睇。好啊！好啦，今集睇住咁多先啦，多謝收睇。